嗱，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哋就會去研究另外一個新嘅 topic，叫做 circle 圓形嘅。咁呢一份咧就有份 A 我哋唔係叫 A 嘅，我哋叫碌屎嘅筆記，就俾你哋 download 嘅。咁啊 download 完份碌屎之後咧，佢 circle 咧除咗碌屎咧，應該仲有 training 嘅。咁有幾多本 training 咧？等我 𥄫 下先，我都唔記得咗，睇下先。一本嘅啫，都係一本嘅啫，我就合併咗。OK， 咁你就會有一本嘅 training 咧，俾你哋 download 啦。咁另外咧就我哋之後會做翻相關嗰啲嘅 past paper 啦。咁都係嗰句㗎啦，相關嘅 past paper 咧有部分咧其實我 DSE 咧嗰邊已經拍咗啊，因為有唔少都用得翻嘅。咁我哋一齊噏下先啦。嗱，其實 circle equation of circle 啦，或者如果你照正嚟到計就咁啊，其實咧就同 DSE 嗰個咧分歧有幾大咧？我哋立一立佢個 topic 先。首先我哋會研究 equation of circle 圓形方程究竟係咩嚟嘅？咁呢個 DSE 其實已經係包咗㗎啦，毫無特別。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會研究一線同一圓之間嘅交點。嗱，圓形直線嘅交點有三隻，一係就 cut 兩嘢，一係就揩一嘢，一係就掂唔到。事實上嚟講，我哋話點樣去判斷佢嘅咧 ？DSE 嘅朋友已經學識咗佢嘅 method one， 就係叫做用 delta 去到決定。如果你有睇過我哋 core 嘅詩書嘅話，我哋其實係有一招叫做扮揾交點，跟住就錯個 quadratic 二次方程出嚟，再利用 delta 嘅特性去到研究翻究竟佢 cut 幾多嘢嘅。咁但係其實我哋係有個 method two 係 DSE 冇包到嘅 ，DSE 冇包到嘅係咩嚟嘅咧？就係一點一線嘅垂直距離。咁呢個我哋上一個 topic 我哋學咗啦，即係如果你跟我哋 AMAT 再現嘅話咧，其實你應該早咗學咗呢個技術。我哋亦都會運用呢個技術咧，去到玩俾你聽。原來 AMAT 嘅題目好多時都用 method two 會快好多，因為當年有 AMAT 嘅年代係都 Maths 嘅年代 ，Maths 就會用 method one， 而 AMAT 咧就集中就會用 method two。咁當然你 AMAT 你都可以用翻 method one， 咁佢冇限你嘅。咁但係佢一定會搞到你用 method one 係慢過 method two 㗎。如果唔係嘅話，咁點解嗰條題目唔出去 Maths 卷，要走去出去 AMAT 卷咧？即係其實個分野就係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咧，我哋話而家咧，我哋會大多數咧用翻 AMAT 嘅方法同你去處理咁解。咁啊解驗晒之後再個咯噃，我哋話跟住咧就會研究一樣嘢叫做 tangent 啦、切線啦呢一樣嘢啦。咁啊切線有兩隻嘅，一隻咧就係圓形上面有一點拗出切線，一隻就係圓形外面有一點就拗兩條切線埋去。咁啊方法就唔同嘅，而當中呢一邊咧，我哋會教一個快嘅方法。咁其實我 DSE Core 嗰邊我都係有教嘅。嗰個方法咧，其實係由 conic section develop 出嚟嘅。而點樣 develop 到佢出嚟咧？其實有興趣你自己睇翻我哋嘅 PMAT 再現，我嗰邊其實係用 differentiation proof 過一次出嚟添嘅，已經係。咁如果我冇記錯嘅話，我開頭其實係唔記得咗咧要 proof 呢樣嘢，係後期咧陳麗文Raymond Chan 咧提翻我哋，咁所以我哋就跟住就拍咗咁解嘅啫。咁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用我哋咧微積分 develop 嘅一套 bit arm 嘅手段。咁呢個 bit arm 嘅手段咧，作為 AMAT 嚟講咧，其實佢唔需要知個 proof 嘅，佢最緊要識用嘅啫。就正如而家 DSE Core 嘅朋友咧，亦都係最緊要識得用就 OK 㗎啦。咁你係唔需要理佢點樣嚟嘅。咁但係好多人就話我學校本書冇，咁所以覺得唔可以用，其實就絕對唔會嘅，其實絕對可以用嘅。咁我哋會睇一睇。咁跟住另外有一個叫 tangent length， 嗱 tangent length 咧其實就 DSE 就冇咗㗎啦，叫做切線段嘅長度。呢個係咩意思咧？當一個圓形外面有一點，你拗一切線埋去嘅時間，根據你哋對圓形特性嘅玩法，你會知道呢兩橛嘅長度其實係一樣長嘅。咁但係你只係知道一樣長啫，咁究竟佢有幾長咧？咁如果我要求你計咧，你勉強都可以用到大概10步之內咧，你都做得到嘅。咁但係原來我哋 AMAT 咧係有一步嘅方法咧，一做就做到呢個長度出嚟嘅，係有條公式嘅。咁到時同大家去睇下究竟條公式係咩公式。咁之後我哋就會出現咗一個 family of circle 啦，圓軸啦。咁圓軸咧就同直線軸咧就有少少唔同嘅。直線軸當年我哋就有3款，一款咧就係 fix 佢嗰個嘅 slope， 一款咧就 fix 佢嗰個交點，一款咧就係一個阿爸加個阿媽建立出嚟嘅 family of straight 啦，一個直線軸。咁但係圓軸嗰邊咧，我哋就有圓加線同埋圓加圓，主力就呢兩隻。咁當然仲有啲乜同心圓嗰啲枝節嘢啦，我啲枝節嘢就好鬼易食嘅啫。咁我哋到時就會研究呢兩隻究竟有咩分別啦，同埋點樣可以將呢一隻變翻做呢一隻。咁呢個先至係重點。咁到時我會教你點樣變。同埋如果你有一路睇開我哋 AMAT 再現嘅話，我哋 AMAT 再現尾二嗰一條數咧嘅 past paper 咧，就發現咗原來 family 係有個漏洞嘅。
咁呢個漏洞喺呢度都會浮現。咁到時我哋會及一及咧，呢個漏洞喺原續入邊浮現咧，原來係有 solving method 嘅。點 solve 咧？到時會同大家睇。咁之後啲挑戰題啦，有啲 program 啦，咁啲 program 都係嗰句㗎啦。啱用嗰啲咧就好多，我 DSE 都有講嘅。如果等陣發現冇，我先再同你去度溝通下啦。咁呢個就係成個咧我哋嘅 equation of circle 咧會研究嘅嘢。